阿春，我返香港啊！吓？咁我點啊？我呢？知唔知啊？咁你幾時返嚟㗎？哎呀，做咩？做咩啊？今日係到我返香港嘅日子，今次同上次都係一樣，都係得我自己一個出發。因為春巴留低喺英國照顧春卷，下次先至輪到春巴返香港。而呢2個星期，希望春卷唔好太掛住我啦。春春，走啦我，春春，喂，春春，搞咩喺度？好嘈。係咯，喂，原來呢度加價，我都唔知喎。係啊，依家15分鐘咧就6.2磅啊。15分鐘6.2磅。係啊，如果半個鐘咧就要8磅噶啦。我好懷疑你15分鐘出唔出到去喎？頭先好多車喺係啊，度。好多車啊。咁啊，你嗱嗱聲放低我就算啦。好啦，咁我一路好啦通啊。好啦。春春咧？好啦，阿春次嚟親呢度都好驚添。春春，係啦，走咯。好啦，兩個禮拜後見咯。好啦，要乖哦。自己小心啦。好啦，拜拜。拜拜。阿春搬咗去前面坐。拜拜啦，春春。拜拜啦。拜拜啦。好啦，我上車先啦。好啦。拜拜。幾經辛苦，終於入到嚟。原來咧，一個人揸住2個篋咧，係非常之有個高難度啊！好啦，我揾翻個位去 check in 先。Thank you。Yes。早晨。Oh my God! You can speak English。我睇翻啲片先發現，點解我同佢講英文嘅呢？咁奇怪嘅我。行李入邊冇火機、火柴、電子充電寶、漂白水嗰啲，冇冇。唔該晒。You live in Hong Kong before? 我18年。Wow, so amazing! 好 Thank you very much. See ya. 我完全諗唔明點解我嗰陣會 keep 住同佢講英文嘅呢？嗰個職員咧，其實佢係應該係東南亞籍啦，但係佢竟然同我講廣東話，早晨，跟住仲話行李擺上房啊！真係好感動啊！我頭先好快咧，春巴咧就已經擺低咗我啦。咁啊，同春卷咧就翻去食早餐啦。咁今朝咧，其實我哋係連早餐都未食，因為我哋唔知醒啦，跟住就 bling bling 咁樣就碌咗出嚟啦。咁所以咧，我都未食早餐啊！睇下陣會唔會有啲嘢可以食先。咁啊，終於又嚟到呢個曼城機場啦，好熟悉嘅感覺。今次咧係我第2次翻去香港啦。咁啊，上次第1次嚟呢個曼城機場 departure 嗰陣咧，都有啲唔知係點啦，因為未試過喺呢度出發翻香港啊嘛。經過上次之後，我覺得都 OK，冇乜嘢喎，都幾簡單。咁我而家咧即將要入去海關嗰個位啦，咁所以咧我就拍唔到嘢噶啦。轉頭再同大家講啦。好快咧就經過咗嗰個安檢嗰個位咧，即係 check 下你啲行李啊嗰個位。頭先咧我就有一件行李咧，就俾佢叫我行埋一邊咧，就要 check 啊。原來係我入邊有一嚿蠟燭，咁嗰個蠟燭咧就係我賣俾我妹啊春姨嘅。咁個蠟燭我就擺喺 hand carry 度，因為佢係一個玻璃罌嚟嘅，咁我就費事寄倉咧會掟爆晒佢。原來咧佢就會以為係可能有啲危險物品啊咁啦，咁但係收尾嗰個職員咧好快咁唔知揾啲嘢 check 下佢咧，跟住之後好快佢又俾翻我咯，冇事。咁我而家上嚟咧就入翻去呢個 T2嘅離境大堂啊，咁啊都係呢啲鋪頭咯。一如以往咧，我都係買定支水上機安全啲嘅，因為我咧係水怪嚟，我飲勁多水嘅。我睇下咩水買先。比起上次嘅時候仲貴咗喎，3.19磅喎，黐線咁貴嘅。上次我翻去嗰陣係2.幾磅嘅啫喎。中女啊，唔飲咁多雪水啦。揾到支唔可以擺雪櫃嘅，但係都一樣係3.19磅，都冇計啦，是但啦，照買啦。後嚟我發現入邊有啲免稅店買得仲平，1.0磅就有一支水啦。大家下次千祈唔好好似我咁傻啊！阿春，
媽媽翻咗香港啦，知唔知啊？吓？咁啊，春媽翻去香港，我哋咧今日開始咧兩個暫時相依為命啊嚇！15日後媽媽就會翻嚟噶啦嚇，放心。你搞唔搞得掂㗎？唔好咁擔心啦嚇。唉，我有飯食個。你記得聽聽話話啦，知唔知啊？喂，春春翻到屋企啦喎。係啊。我哋翻屋企啦。好啦好啦。畫面轉到過嚟呢，我已經喺飛機上邊，已經係起飛咗。因為頭先呢，我真係好趕好趕，咁可能咪咪摸摸買下嘢飲啊，跟住呢就搞到好遲先至上機啦。今次係我第2次返香港啦，但係唔知點解起飛嗰刻呢，我個心就真係有啲唔知係咪因為可能同埋阿春爸分開，硬係覺得好似要離開佢哋啦。咁雖然係2個星期好短嘅時間，但係呢，不自覺地呢就會好似有啲眼濕濕咁啊，好似好傻咁，好低能。咁但係咧，同時間咧，亦都好掛住香港嘅屋企人啦，都希望咧可以快啲見到佢哋啦。因為今日係星期6啦，咁呢一班咧由曼城飛往香港嘅航班咧係坐滿人嘅，比起我上次嗰個返香港嗰個情況咧，真係多人好多。因為上次咧其實好多卡拉位，咁今次咧完全係坐到密集式坐滿晒人啊，真係超誇張。今朝咁早起身到而家都仲未食過嘢，而家終於有嘢食啦！食嘢之前呢，我有一路睇緊戲啦，竟然有破地獄睇。之前都好想入戲院睇，但係呢就冇去到。邊個話唔好睇㗎？我而家睇到一半咧，跟住我隻眼呢腫咗啦，喊到腫咗啦。因為呢好感人啊！我而家睇咗一半，但係我覺得幾好睇啊。但係我記得嗰陣時有啲人啲 comment 話覺得好悶，但係我又唔覺得好悶喎。嗰種生離死別嘅感覺呢，真係好慘。我咧喺架機度喊到隻眼腫咗，慘啦！呢一餐呢，就係食呢個雞胸同埋啲薯仔，唔少得嘅就係雪糕啦，有曲奇味嘅。黃子華陪我食嘢，食嘢先啊！2個杯麵，係啊，唔知道有冇咖啡？1杯咖啡定？咁我頭先咧已經做完一輪嘢之後咧，又要唞下啦。放個 break 食個杯麵先，估唔到咧，竟然有 Love Actually 喎！等我一陣又睇下先。仲有3個半鐘咧就會落機噶啦，我而家就趁住呢個時候敷下 mask 先。喺個機入邊咧真係超乾嘅啲皮膚，所以咧如果唔敷 mask 嘅話咧，塊面真係乾到龜裂啊！大家咧有冇喺機上面敷 mask 嘅習慣嘅咧？長途機咧我都會卸一卸妝。咁我臨落機前呢，就先再補翻個妝。如果唔係呢，就好殘又乾。一個咁乾嘅機艙入邊，有一個咁濕潤嘅皮膚，好正。話咁快呢，已經嚟到早餐嘅時候啦。距離到達香港呢，仲有個零鐘嘅時間呢，我就落機啦。估唔到呢10幾個鐘嘅旅程呢，咁快就結束，咁快就食最後一餐嘅飛機餐啦。轉個頭呢，就會見到屋企人，好開心。好彩有飯食啫。好啦，食飯。我唔客氣啦。到咗啦，終於到咗香港啦！而家等緊落機啦，個個都企晒喺度等緊落機啊！偉儀，可以落機啦。Thank you。拜拜。一去到機場咧，見到有啲嘢唔同嘅，咩嚟㗎？咁大碌嘅，咩嚟㗎？完全未見過喎，新㗎，死啦，勾晒機添。一落機咧就有個人嗌我 Christy 咁樣喎，望下係邊個嚟嘅咧？咁啊撈咗幾秒啦，我發現我識㗎喎，
舊同事喎，原來係康泰嘅舊同事。咁呢個同事咧，男仔嚟嘅，咁啊可以話係我睇住佢畢業啦，睇住佢入行。然後咧，佢而家咧就冇做領隊嗰啲啦，咁佢做咗 CX 嘅 ground。咁我都希望咧呢個同事咧喺佢呢一個旅遊業嘅事業咧，可以會一路順風啦，一路好好咁發展啦，做到佢想做嘅嘢啦。哇！唔講咁多，我要過關攞翻張身份證出嚟先。一翻到嚟香港頂唔順啊，好熱啊，超爆熱啊，黐線嘅。哇！熱死我！未來呢10幾日我點樣度過呢？咁熱嘅喂！而家去過嗰個咩話？死啦！我有冇依度嘅呢？我都唔識添。是但啦，揾個人嚟排隊嗰啲啦，唔係好多人排就好啦。呢度又唔影得啦。搞掂晒，出到嚟呢個攞行李嘅位置啦。香港呢嘅機場可以話真係效率數一數二嘅快啊！咁快可以嚟到呢個行李帶呢個位置，簡直快到嚇死人啊！咁我今次翻嚟香港咧，又用到咧上次有介紹嘅 Saily eSIM 啊，我覺得係真係超好用嘅，因為咧我喺英國嗰陣咧就已經係 download 咗嗰個 app 啦，然之後咧就即係買咗我需要翻嚟香港個 plan， 跟住咧佢就可以喺個 app 嗰度咧就已經幫你整咗嗰個 eSIM， 根據佢個 app 嘅入邊嘅指示去做咧，其實就已經咧可以整咗個 eSIM 落去噶啦。翻到嚟香港咧，喺個電話嗰度 activate 翻嗰個 eSIM 咧，就已經可以即刻可以上到網，快到咧我頭先咧喺呢一個機上面咧開翻漫遊模式咧，就已經即刻可以上到網。之前嗰一次翻嚟香港咧，我就喺百佳嗰度買一張 SIM 卡嘅，咁冇錯嗰個 SIM 卡應該會平少少，但係以方便嚟計咧，eSIM 簡直係無人匹敵啊！係咪咁讀啊？無人匹敵。無能匹敵的無人匹敵啦，講錯晒添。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 eSIM 咧係真係超好用。如果係怕麻煩咧，同埋咧想方便嘅朋友咧，用呢個 eSIM 咧係超級正，10級推介你用呢一個嘅 Saily eSIM。好熱啊！好熱啊！我真係好熱啊 ！Hello， 你好，你好，多謝多謝。多啲睇下你啊！好啦，我哋翻完又翻嚟，我去一陣嘅咋，我探我屋企人，跟住之後又翻過去咯。我哋就係今年冇翻嚟，咁我哋你就過去，得唔得啊？你覺得英國？哎呀，即係後生適應到就得咯，我哋就唔得咯，係嘛？即係我同我老公嗰啲。你已經你我而家 roll 緊機喎，你怕唔怕收到你把聲啊？唔怕個嗬。但係你而家已經係一個最好嘅天氣嘅時間翻嚟㗎咯喎！係啊，最好嘅時候係真係我女都話：哇！你真係好腳頭啦，又有得睇波，又買套飛睇波。哦，你睇咗波啊？喺倫敦咁犀利嘅？撞啱啫！我都冇睇過波啊，喺英國。係啦。好啦，下次腳頭啊，平時買唔到嘅，要買嗰啲黃牛，所以佢話：哦，呢度咁啱。哦，係咯。多啲點讚你啊！好啦，多謝多謝多謝。好啦，再見。頭先咧嗰個係坐我隔離嘅一對香港人夫婦啦，佢個女咧就喺利物浦嗰度住嘅。咁呢個爸爸媽媽咧就飛過去英國咧嗰度探佢哋啦。咁頭先搭飛機嘅時候咧，咁佢哋坐隔離啦，咁見到佢哋咧可能即係唔係好識英文啦，咁所以咧有時有啲空姐未必係咁啱撞正講廣東話咧。咁我見到佢咧好似唔係好溝通到咧，我都有即係問下佢，有冇嘢幫手？如果咧大家有機會咧喺飛機上面見到你身邊嘅朋友咧，可能英文方面對答可能唔係咁容易嘅話咧，其實如果你可以咧，我覺得係不妨可以伸出你嘅援手去幫下佢嘅，因為始終咧佢哋未必會咁夠膽主動去 ask for 一個 help。咁你主動去問下佢，我使唔使幫下你？咁其實咧，我覺得係件都幾窩心嘅事嚟嘅。好啦，咁啊講下金程機啦。金程機咧，我其實都幾滿意嘅。嘢食方面咧，我全部食晒，即係證明係 OK 好食啦。咁好多朋友咧，即係睇完上次我翻香港嘅時候嗰條片咧，其實都知我係中意自己一個搭飛機啦。咁我今次咧都依然係咁享受自己一個搭飛機嘅。唔係唔中意同阿春巴一齊啊，不過唔係唔中意同春巴一齊啊，不過咧，我覺得咧自己一個咧可以係10幾個鐘，你可以好好享受咁做自己想做嘅嘢啦，唔使同對方去交代你做緊啲咩啊，或者我去廁所啊，唔使講嘅，好自由咁樣自己做任何嘅嘢嘅。
最近呢一年咧，其實我覺得咧好多新聞咧都係關於喺飛機上面一啲嘅座位嘅問題咧而鬧交啦，跟住有時會即係報導埋出嚟啦。無論咩國籍都好啊，唔係一定係香港人。咁啊，我見到有外國人又有講廣東話嘅又有普通話嘅又有，咁總之咧就係、一坐低跟住挨後張凳，搞到後邊咧冇晒位咧，咁搞到後邊嗰位乘客咧就好鼓噪。點解你咁搞到我個位咁逼咧？咁我今次咧其實搭飛機之前咧都有諗過，死啦！我坐10幾個鐘，始終係一個長途嘅航班啦。咁會唔會前面嗰位乘客咧都想休息下嘅時候咧，就將佢嘅凳咧搞到好後咧，跟住逼到我咧完全冇位咧做嘢啦、食嘢啦、睇電視咁樣咧？又冇喎，咁除咗我前面嗰個好乖咧，冇挨後張凳之外咧，我自己都好乖，冇挨後張凳啊。咁我見其他乘客都好似少咗人挨後張凳喎。以前咧呢啲咁嘅長途機通常咧熄燈瞓覺嗰陣咧，個個都拉到好後㗎嘛張凳，但係今次都冇喎，唔知係咪咧大家都即係驚咧會有呢個問題發生，所以咧就少咗人哋拉後張凳。以往咧我通常都會淨係喺佢熄咗燈啊，即係叫你瞓覺嗰啲時間咧就會拉後少少張凳啦，咁我都唔敢拉到咁後。咁啊，今次咧我都冇拉後啊，咁啊費事有啲咩問題。我見身邊所有人都冇乜拉後，唔知最近期有搭飛機嘅朋友有冇咁嘅同感咧？定係咁啱嗰班機啲人就唔想挨後張凳咧？所以今程機就好和平、好舒服咁樣就翻咗嚟香港。咁我而家咧就等緊我屋企人咧過嚟接我啦。咁咧佢咧就我見到我件行李喎，已經係咪我嘅咧？死啦！個樣好似係唔係咧？係咪嚟咧？係喎，超低 B， 我自己件行李都唔認得，因為個篋咧係春巴黐嘅啲貼紙，我都唔知黐啲乜俾我。好啦，咁快就已經攞晒我嘅行李，可以出去啦。頭先落機咧就即刻有同阿春巴咧就聯絡下啦，咁啊睇下春卷嘅情況啦。咁佢話咧春卷咧而家咧仲喺度望窗等緊我翻屋企嘅，慘啦！拉晒窗簾咧，閂埋晒窗簾咧，佢都係瞓喺個窗邊嗰度咧望住，諗住咧好似睇下我幾時翻屋企咁，好慘。阿春，阿春，喂，唔使等啦，喂。唔使等啦，有排先返嚟啦。阿春，喂，媽媽有排先返嚟啊。媽媽喺邊啊？今日先出發啫喎，做咗成15日喎。15日即係幾多啊？真係，喂，唔使等啊。我會等佢㗎。咁啊，今日先至係第一日，希望咧之後嗰幾日佢會適應啲啦，冇咁灰心啦，好慘啊！辛苦晒春巴呢10幾日咧，要照顧阿春卷啊。咁有時咧，表哥表嫂咧都會即係幫手啊，過嚟湊下佢啊，同埋佢都有照顧下阿春巴嗰個飲食狀況嘅，所以咧呢方面咧我都會比較放心。咩事啊？又駕車？點啊？點啊？睇男嘅。Hi， 見到啦。早啊！早啊！真係我哋同佢好大分別啊！點解你哋着咁多衫㗎？出邊有涼㗎。好涼，我熱到流汗喎！我着住短袖都熱到流汗喎！請你揸我隻手，火燭咁樣喎，唔得喎，好熱啊！真係香港，已經係春衣嘅傑作。前後都有㗎。點解咧？點解要前後都有咧？你驚我睇唔到啊？因為靚啲咯，點解叫駕車咧？駕車咪即係家姐咯，家姐咪即係駕車咯。你讀名啲就係駕車㗎啦。今晚第一餐就呢個啦，卡邦尼意粉。
春喺嗰等，仲喺度等，唉，佢以為阿媽今晚會返，唉，食嘢先，今日第一日自己食嘅第一餐，好啦。哇！咁多的士喺度等開工啊！今次同上次翻嚟嘅分別咧，就係今次咧唔使坐車，唔使坐 Uber， 唔使 call 車，唔使叫的士啦。就係咧，今次咧細佬考咗車牌啦，又買咗車，我可以坐佢架車啦。咁樣泊一泊車要幾錢啊？請問？28蚊喎，咁平嘅28蚊，你知唔知頭先我喺曼城啊春巴攞一落客，攞咗幾錢啊？起碼唔知好似60蚊15分鐘，真係搶到咧！好啦，我哋呢一集咧就已經完結㗎啦。咁咧，我而家咧就出發去食啲嘢先。咁咧呢一集咧就去到呢度先。咁啊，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仲有 follow 埋春卷嘅 IG 就可以睇到春卷嘅最新動態。咁啊，多謝晒大家收睇。咁我安全到達咗香港㗎啦，係咁先，下集見，拜拜。I just wanna make your mind until the end. My summer ends when you're not around. The sunlight fades, so don't go. It's only bright when you are near. Seasons come and go.